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客串 Jason 啊。今日我同啲朋友去呢個保靈頓道食呢個潮州嘢。呢間區記我成日都去幫襯噶啦。咁我哋呢入到去裏邊啦，基本上牆壁上邊嘅餐牌啊，眼盲都一定睇到啊。而佢嘅價錢呢，非常之咁實惠。首先介紹呢個炸大腸先。呢間嘅炸大腸啊，皮脆肉厚有咬口。出邊好多鋪頭啊，炸到柴皮咁，根本就唔食得嘅，都唔知炸咗幾多次。另外呢一個滷水拼盤啊，佢嘅鵝肉呢鮮嫩有肉汁，仲好好食。豆腐呢，你見到個色係入晒味嘅。仲有佢嘅雞腎啊，非常之爽口，會腍啤啤。呢個椒鹽九肚魚，中意飲酒嘅朋友千祈唔好錯過，因為非常之好食嘅。呢度連埋酒水，3個人每人係100零蚊。嗱，以後唔好話香港夜晚冇嘢食啦，各位。